大家好，我係林 Sir。百零萬可以買咩呢？買間呢5折嘅低水銀主盤，定係喺深圳買間全新可以住嘅樓呢？嗱，連埋債基，我哋幾樣都要同大家比較一下，同埋講講呢買銀主盤或者深圳買樓呢要注意嘅地方。嗱，我哋先去荃灣中心呢睇呢銀主盤，一般呢單位呢 market 都做緊300萬開外，而家呢用佢5折到啊，180萬做底價賣。1979年嘅樓啊，本身已經舊噶啦，冇地鐵道。不過呢個屋苑呢，好少一字頭開波啊，上去睇睇啦。嗱，呢棟呢就唔係位於最刺激嘅荃灣中心太原樓，不過我哋都揀正午啊12點入屋，因為佢係呢銀主加空宅 double hit 嘅盤，咁先比一般呢7至8折嘅銀主盤再可以更低價呢5折出售俾你。我哋照入去同佢睇睇。經紀呢就話唔跟我哋入屋啦，只喺鋪頭呢就放低我哋。嗱，懇請大家珍惜下呢，我哋有人呢同你拍呢條片，因為唔係咁容易呢揾到人去啊揾啲咁平嘅銀主嘅樓啊，俾一 like 我哋啊。不過都仲有人有好嘅，佢唔係最猛嗰啲空宅，最猛嗰紮謀殺或 BBQ 啦。呢間呢純粹空中飛人。你記得屋呢本身裝修都唔錯，只要呢心無雜念，其實逼佢翻嚟住下或租俾人呢，有平有抵啊！嗱，附近有齊晒商場啊、愉景新城嗰啲啊、巴士站啊、醫院啊。咁啊，如果你覺得有咩仲抵嘅佢咧，不妨留言 comment 講下。唔少入世未深嘅朋友咧，可能覺得銀主盤真係抵買。嗱，實在咧買銀主盤注意嘅地方唔少啊。銀行收翻嚟嘅銀主盤咧，第一就可以派俾經紀行賣，即係中原美聯嗰啲，或者咧佢拍賣行公開拍賣都得嘅。嗱，派俾經紀行賣嗰啲好似落暗標咁。睇下邊得最高，喺個時限之前咧，睇下邊個出具最高價咧就可以買到。咁做嘅透明度低一啲。咁啊，但係你無論經紀行或者經呢個拍賣行做咧，銀主盤都係唔俾問契多，即係佢係唔可以叫咧你嘅代表律師查清佢業權有冇瑕疵先買入。咁瑕疵例如咧都好多啊，例如原本咧嗰份契已經唔見咗，咁你買銀主法庭咧可以補份新契俾你。但新聞買家咧，有可能面對住他日啦，有人將原本失蹤嗰份舊契拎翻出嚟同你份新契打官司㗎。又或者咧，有時銀主間嗰啲屋咧都已經按上按啦，當中咧有冇人唔生性拎咗間樓去做咧財仔嗰啲空中釘，令你查冊嗰陣時咧揾唔到晒所有嘅財務結欠，咁令到你入咗手先知道中伏咧都有機會嘅。所以點解咁多人話買銀主盤嘅人一係入世未深？一係咧就調翻轉，好多錢唔怕錯貨，究竟係邊類呢？咁啊有時間再諗啦。第二個途徑呢，其實銀主盤可以經拍賣行賣啊，即係你到場去到拍賣行睇人博取嗰啲。咁通常呢，你見到個開價咧都好平，但係由於咧拍賣會上邊咧，佢可以由於 bid 嗰個價未到佢嘅底價，就收翻間樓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個開價未必你成交到嗰個價。台銀主盤咧，一向都要處理埋嗰啲欠水啊、欠管理費、欠電啊。但買之前都要問清楚係邊個孭飛。轉眼一眨咧，我哋嚟咗深圳嘅新樓啦。嗱，先講啊，買內地樓唔好處就係內地咧拎咗入去嘅錢，要拎翻出嚟香港咧，咁冇咁易啊。咁啊，一年最多5萬美金啊，彈出嚟外地。咁不過咧，內地樓咧，其實香港人上去買都可以做到按揭嘅，咁所以唔使成份咧。樓價全部錢拎晒上去買，咁佢就按咧物業嘅類別不同，而提供嘅按揭成數不同。今日嚟到深圳咧，上梅林站啊，就拍呢個樓盤。咁呢個站6個站咧，就可以由福田口岸搭到呢度噶啦。咁啊，同香港人成日去嗰啲咩購物公園站啊、華強北啊，其實都係一堆咁滯噶啦。啊，搭翻3、4個站到。咁啊，新樓發售啊，其實呢度睇嘅樓咧，年尾就交樓噶啦。咁呢個都係缺點嚟嘅，佢唔係現樓嚟嘅。不過百零萬咧，即係100幾200萬啊，有交易。咁啊，而當中成交都有部分係香港人嚟嘅。咁所以嚟呢度睇睇啦嚇。咁其實喺內地買樓咧，可以選擇連裝修一齊交樓啊，即係你見到而家嘅裝修咧，其實佢可以交樓真係呢一樣。不過都有啲人揀咧，唔連裝修。咁啊喺每個樓盤啦，一般平翻1000零2000蚊一平賣俾你啊。咁但係上得嚟買，如果係香港人咧，通常都揀有裝修交付多，咁啊唔需要揾裝修佬啦。樓底嘅高度咧就接近3.5米，所以喺上面可以咧整多層閣樓，就增加下層可用空間。呢度嘅地理位置都唔錯，因為呢度近市中心，
不過呢個都本身係住宅區，其實就有啲似北角同中環嘅關係。呢度係北角嚇。咁由於佢係住宅區啦，所以自然咧夜晚你都揾到大把嘢食嘅。但係啲鋪頭冇你去嗰啲購物中心啊，乜鬼嘢 Coco Park 啊、深業上城嗰啲咁嘅鋪頭整到咁靚噶啦。但係調翻轉喺呢度附近食咧，物價平翻啲啲。你睇地圖都知啊，上梅林站啦，無論4或者9號線嘅深圳地鐵出口咧，都可以直達卓越會嘅商場。香港人咧食到都可能你食得多我啦，嗰啲咩大魚燒烤啊、周氏水產啊、肉製燒烤啊，商場入邊全部都有齊噶啦。不過我就唔諗住呢度做美食 KOL， 你自己睇下嗰啲片啦。由於喺產權上面咧，呢個係公寓房，就同住宅有啲唔同嘅。公寓呢個產權有啲似咋香港嘅服務式住宅嚇，即係雍雅軒嗰啲啊，成哥家嘢。嗱喺深圳嗰度咧，公寓房做按揭最多做到約莫50%按揭，同埋只可以分10年還嘅咧。同佢住宅房可以拉到30年還同做90%上咧，公寓房短好多。咁亦都因為咁啦，公寓房比較難啲賣出嘅。不過都有啲人咧會咁諗，你買呢間公寓房俾5成首期，剩翻5成咧，其實供10年嚟講咧，連埋息可能8000零蚊咁啦。而租呢個單位唔買嘅話，其實俾租都接近6000。咁所以有啲人咧，既然係俾租，咁倒不如咧揾少首期，然後直接供斷呢個公寓房佢啦。反正咧呢個公寓房萬一要賣，咁你掛平些少都唔係話冇得放嘅。你睇下附近唔同區嚇，有啲旺區嘅公寓房，其實入住率咧絕對唔低嘅。但係啲公寓房咧可以攞嚟做商業用嘅，所以一層入邊咧你要預有啲可能第時啊，啲咩指甲鋪啊，或者嗰啲文青畫廊啊，好重型嘅就唔會喺度嘅。不過會有上面呢啲鋪頭仔啊，唔出奇。睇下你中唔中意，接唔接受到啦。保安啊唔可以太森嚴啊。咁你接唔接受到呢啲咧，見仁見智啦。咁至於將百零萬買債基咧，近呢一個月債基嘅價咧，單月都升咗2%咁滯。咁如果每月係咁升，連埋派利息，梗係和味啦。不過當然唔會每個月係咁嘅。咁就當咧100萬啊，淨係收息收8厘，每月產出成7000幾。當然啦，債基買咗咧就冇喺債基入邊住嘅。如果你在外地人買咧，隨時要俾利息稅。但債基好處係容易出貨啦，同埋沽嘅話咧，一般啲 T+3 至 T+5 都應該可以收翻錢，而波幅咧比香港好多收息股都仲穩定。債基係買咗一堆直債入邊，所以單一公司倒閉啊，即係執笠為佢帶嚟嘅衝擊咧就好低嘅，因為一隻債基入邊可能裝咗成100間或者多過100間咧公司債券啊。咁至於話咧要搣本派息嗰啲行為咧，咁其實有資料去顯示嗰個債基嘅 track record 係點。當然啦，我哋都會有親身解說話俾你聽點睇，同埋咩債基作咩選擇。嗱，我哋今次咧比較完銀主盤啦、內地樓同債基，咁希望大家知識又上一層樓啦。嚟緊7月初咧，我有個內地樓嘅講座，你可以根據呢張 slide 嘅內容咧，或者 WhatsApp 9126670報名。咁有我講翻咧香港樓市嘅情況同內地樓咧，最緊要留意買嘅法規同埋注意嘅地方。有咩問題咧，可以掃 QR code 揾我哋，或者咧直接 WhatsApp 912666670揾我都得㗎。我哋都有微信。睇下有咩問題解答大家。今集講到呢度先，拜拜。